入獨撚媒體 Family。公司班真係越嚟越離譜啊！成日投訴我做下一份㗎。喂，呢種才能嚟㗎。咪係咯，其實班人啊，有冇諗過呢個世界上每晚有幾多人為失眠所苦啊？隨時隨地瞓得着覺，簡直係人中龍鳳啦！佢哋又成日話我做嘢慢喎。喂，做得快啊就好嘅咩？做得快啊，咁咪好快做晒啲嘢咯，咁咪即刻揾個第啲嘢做咯，咁咪越做越多嘢咯。咁簡單嘅邏輯都唔識，班人啊死蠢啊！跟住投訴樣樣都唔識做啊！喂，呢種講法啊太過分啦！樣樣都識做，咪即係樣樣都要做咯，咪即係樣樣都要我做咯，想做撚死我咩？嗰個小欣之後最離譜，成日話我做錯嘢啊，唔識聽佢指示喎。哇，你話邊個責任啊？咁啊，梗係小欣姐嘅責任啦。如果小欣姐啊啲指令清晰啲啊，我就唔會唔明佢講乜嘢啦。諗下，黃老細先係最離譜啊！成日話我做嘢水準低啊，唔合格。你話邊個責任啊？咁一定係黃老細嘅責任喎，佢啲標準咁飄忽，我啲嘢一定唔合格嘅。龍門根本任佢搬。其實最離譜啊，係嗰個占星姐啊，成日話啲碗筷啊洗得唔乾淨啊。諗深一層啊，啲碗筷係邊個整污糟㗎？咪係咯，如果唔係佢哋食嘢整污糟啲碗筷啊，使乜我洗啫？其實個關叔啊都好離譜啊，一日到黑都話唔關佢事，但我一做錯嘢咧就話關我事喎，呢啲咩道理嚟㗎？咪係咯，有時我做錯嘢啊，已經好唔開心㗎啦，我都會唔開心，我都唔想㗎嘛，仲要追究我責任。唔講啦，我瞓一陣，你記得住4分鐘碗落發溫。哦。喂，我唔係發瘟喎，我係雜命，我係雜命啊！讓創意實踐，一片天空齊發現，大家能陣線，成為下一個經典。讓你我並肩，開創新一輪故事，理論同實踐，將你想發揮實現。最狂熱，諗出新概念，加入獨撚媒體 Family， 加入獨撚媒體 Family。睇完節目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，收睇最強頻道，訂閱熱血時報。